想要金馬獎嘅屎殼郎。皇帝叫鐵匠幫自己隻馬釘緊金馬獎噃。呢一隻馬點解可以獲得咁高嘅榮譽呢？唔單止因為佢高大神進、四肢有力，係最靚嘅動物，亦都唔止因為佢跑起身速度好快，可以帶住皇帝縱橫馳騁。更重要嘅係，佢係一隻驍勇善戰嘅英雄，喺戰場上面抗擊過敵人，仲救過皇帝條命添。所以佢得到咗金馬獎。屎殼郎喺旁邊睇住釘緊金馬獎嘅馬，非常之羨慕啊！佢向前爬咗幾步，同個鐵匠講話：金馬獎啦！然之後伸咗自己嗰隻腳仔出嚟。鐵匠就問啦：你要做咩話？屎殼郎話：釘金馬獎啊！鐵匠就話啦：你都要釘金馬獎？嘿嘿，真係痴心妄想。屎殼郎話：唔通我唔係皇帝馬廄嘅一員咩？你係咪唔清楚嗰隻馬點解會獲得金馬獎啊？清楚，我清楚，呢啲係對我嘅蔑視。屎殼郎話：呢啲係一種侮辱啊！而家我要離開呢度，去大千世界。屎殼郎憤憤不平咁話：去你就加個快啦！你好粗魯啊！屎殼郎講完就飛走咗啦。屎殼郎飛咗一段路之後，嚟到咗一個好靚嘅花園仔度，呢度彌漫住玫瑰同埋薰衣草嘅香味。有一隻紅鴿上面帶住黑點嘅小瓢蟲，拍住佢柔軟嘅翅膀喺度飛嚟飛去。佢好友好咁同屎殼郎講話：呢度係咪好靚呢？但係屎殼郎就好唔好老皮咁話：哼，靚？呢度連一篤屎都冇啊！然後屎殼郎就好高傲咁爬走咗啦。冇幾耐，屎殼郎又爬到去一大叢紫羅蘭嘅影裏面。佢見到紫羅蘭花上邊有一隻毛毛蟲喎，隻毛毛蟲好向往咁話：哇，世界真係靚啊，陽光啱啱好啊，我瞓一覺醒翻就會變成一隻蝴蝶噶啦。但係屎殼郎就好唔信啦，佢好冇禮貌咁話：你就想啦，我啊係由皇帝嘅馬廄嗰度嚟嘅，喺嗰度啊，就連嗰隻俾皇帝釘咗金馬獎嘅寶馬都唔夠膽諗自己有一日會飛上天啊！你啊，咪搞笑啦！屎殼郎講完之後就飛走咗啦。佢自言自語咁話：呢啲都唔值得我嬲嘅。不過我真係忍唔住啊！冇幾耐，佢就落到去一片草地上面，喺嗰度瞓低咗，唔覺就瞓着咗啦。點知天空突然間落起雨上嚟，啲凍冰冰嘅雨水將屎殼郎淋到醒咗。屎殼郎想即刻捐入去泥土裏面，或者即刻飛走，但係佢試咗好多次翻身同埋拍打對翼，都係徒勞無功，喐都喐唔到。於是就唯有盤撇瞓咗喺嗰度啦。等到天氣好翻啲，屎殼郎就爬到去一張白色嘅床單度休息。床單上邊有兩隻青蛙，佢哋隻大眼睛啊，炯炯有神。呢啲天氣真係令人舒服啊，令人神清氣爽啊！青蛙話。屎殼郎就插嘴話啦：你哋肯定未去過皇帝嘅馬廄啦，嗰度先至令人舒服啊！你呢度係唔係連一個俾我休息下嘅垃圾堆都冇噶？青蛙聽到佢咁講，就冇睬佢。喂，我從來都唔會問第二次嘅喎。屎殼郎開始唔老皮啦。雖然佢咁講，但係跟住佢又問咗兩次，但係青蛙都依然冇理佢。屎殼郎見咁樣，就唯有自己轉身走咗去啦。屎殼郎又爬到去一個爛花盆前邊。呢一度有幾竇渠手住喺呢一度，幾隻渠手乸就喺度講緊關於自己仔仔嘅事。我個仔呀，已經訂咗婚啦，佢終於肯安定落嚟，我就放心啦。另一位媽媽又話：我個仔呀，佢日日都精力充沛，佢健健康康咁，我就開心啦。兩隻渠手乸見到屎殼郎行咗過嚟，於是就問佢話啦：屎殼郎先生，你覺得呢？屎殼郎就係咁以附和佢哋話：哦，係啊，梗係啦。跟住啲渠手就邀請佢返屋企坐啦噃。
兩隻渠手媽媽滔滔不絕咁一路喺度講自己個仔有幾叻，有幾醒目。而嗰兩隻渠手小朋友呢，就係咁用佢哋條尾個鉗去鉗阿屎殼郎條鬚。屎殼郎覺得太無聊啦，於是就打聽一下去垃圾堆嘅路啦。其中一隻渠手媽媽就話啦：哦，咁就真係遠在天邊，近在坑渠嘅另外一邊啊，好近嘅咋。不過我就唔想自己啲仔仔去嗰邊玩啦，嗰度冤崩爛臭，好乸渣噶。屎殼郎聽完就話啦：切，你唔中意啫，我中意啊，就算遠遠我都去啊。屎殼郎講完之後，連招呼都唔打聲就走開咗啦。喺坑渠旁邊，屎殼郎遇到咗佢嘅同類。歡迎你嚟到呢一塊肥沃嘅土地啊！你嘅旅途一定好愉快咧。一隻屎殼郎問，屎殼郎就答話啦：唉，咪提啦，落雨天搞到我個鼻塞晒，啲冷風啊搞到我對翼凍親啊！唉，終於見到你哋啦！你一路啊，我真係九死一生啊！一隻年紀比較大嘅屎殼郎就問啦：你係由垃圾堆嚟噶？我係由皇帝嘅馬廄嗰度嚟噶。我一生落嚟就有金馬獎，我而家喺度執行緊一個秘密任務。你唔好問我係咩啊，我係唔會講嘅。屎殼郎扮到好高深莫測咁嘅樣，講完就捐咗入爛泥堆裏面啦。屎殼郎喺呢一度住咗落嚟，佢仲同一位年輕嘅屎殼郎靚女結咗婚。喺有一日夜晚，佢又是靜雞雞咁走咗去。原來屎殼郎要繼續自己嘅旅行，佢飛到去一個溫室嘅裏邊，高大嘅棕櫚樹向空中伸展，陽光將佢照得非常之透亮。樹下面生長住蔥郁嘅綠葉，綠葉中點綴住五彩繽紛嘅花朵。哇，好靚啊！屎殼郎一路感嘆，一路巡視住周圍。佢哋腐爛之後嘅味道一定更加鮮美啊！不如就將呢度當成係我嘅食物儲藏室啦！突然間，屎殼郎俾一隻手捉住咗，原來係園丁嘅細仔見到佢啊！個細路仔將屎殼郎帶到去湖邊，放咗入一隻爛嘅木鞋裏面，仲喺隻鞋度插咗一條木棍當係桅杆。屎殼郎俾佢綁咗喺桅杆上邊，成為咗呢一艘木船嘅船長，準備啟航啦！屎殼郎好驚啊！佢一路喊住話：呢個世界太危險啦！呢趟旅程真係慘到冇人有啊！我就俾人掉咗入大海裏面，而皇帝隻馬呢個時候肯定帶住金馬獎喺度悠哉悠哉咁散步啦！唉，我冇啦！呢個時候划過嚟一隻船，船上面嘅女仔將屎殼郎解救咗出嚟。佢哋話：飛啦，你自由啦！屎殼郎迫不及待咁飛走咗，最後飛咗入一個巨大嘅建築裏邊。原來屎殼郎飛咗返去國王嘅馬廄裏面，佢降落喺皇帝嗰隻釘咗金馬獎嘅英雄馬身上邊，佢好得戚啦！我而家變咗一個騎士啦！我終於明白啦，原來馬仔你得到金馬獎係因為我啊！因為我係一個大冒險家，經歷咗咁多嘢，我都依然可以冇穿冇爛咁返嚟，係咪好犀利呢？馬仔你攞到金馬獎啊，全靠我帶挈你嘅啫！馬仔睇住佢牙刷刷嗰個沙塵樣啊，心裏面諗：仲以為你旅行完返嚟會聰明啲添，點知都仲係咁自大。屎殼郎一啲都意識唔到自己有問題，佢好開心咁話：我要將我嘅經歷講俾大家聽，我仲要一直留喺呢一度，一直講，一直講，直到馬仔嘅金馬獎都磨蝕為止啊！隻英雄馬冷笑咗一聲，用力咁揈咗一下個身，將屎殼郎揈咗落地。哎呀！